我咧今日咧好想做小學雞問問題啊！係班長，係啊，我好想問下咧，其實咧成日都話唔好做渣兩，唔好做渣兩，咁點解唔好做渣兩嘅？係咪因為你最近做得炸兩多啊？所以你好想知道做炸兩嘅唔好處係咩啊？咁我又唔算係做好多炸兩，因為你哋一講話唔好做炸兩，我就已經減少咗好多噶啦。咁但係我個心裏面我都有啲疑問咯，即係有啲又諗唔通咯，咁所以變咗做問題中年咁樣，所以要問一問，睇下點解唔好做炸兩咧？做炸兩點解又會好似借咗運俾人啊咁樣？但係有啲嘢我又真係覺得唔係佢實舐硬嘢噶喎，咁樣。咁我哋不如今日就探討炸兩啦。好啦，咁歡迎咧大家收聽宇宙電台，我係班長，我係 Yanky。我哋嘅節目咧主要係探討身心靈嘅話題。如果你都中意聽呢啲話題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係啊，Yanky，因為咧我有時咧去諗翻咧以前咧，其實我都發覺我幾中意去幫人噶。即係我又見到唔抵得頸啦。我又見到，你明知你咁樣行落去，你一定舐硬嘢嘅。即係我亦都曾經去，可能係叫做俾啲投資建議人嘅時候咧，或者佢哋買某啲嘅股票啊，又或者佢哋做某啲事咧，我會覺得你一定死緊嘅，衰緊噶咁樣。咁跟住咧，但係我又發覺到咧，而家去諗翻轉頭咧，我又真係好似做完呢啲嘢之後咧，我又發覺好似到最後我都要有份埋單咁樣，即係所以。呢個話題我真係好想問好耐，因為就算 even 我而家係入咗身心靈啦，有陣時我都覺得朋友有難，咁就算你唔落手落力，你都出把口啊咁樣。咁點解都係唔好做炸兩咧？咁樣，所以我真係呢樣嘢，我都趁住今次，我都想問一問。我哋不如首先了解下咩叫炸兩先啦，即係其實咧。我哋就將佢變咗做一個好風趣嘅詞叫炸兩，係咪？但係其實咧就係我哋就話唔好做架兩，意思咧即係話如果人哋都冇開聲要你幫助嘅時候咧，你就唔可以去亂咁幫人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始終嗱，即係我哋首先唔好喺身心靈嘅層面去講呢件事先。即係咧，譬如有一日你個朋友可能佢我哋不如揾一個出軌嘅例子啊，好冇？嗱，好啊，係啦，假設班長，你而家咧就有個，我而家想問你啊，反而，如果你而家有個朋友，佢叫 Apple，係好 friend 嘅，超級 friend，跟住咧，咁點知有一日你見到 Apple 個男朋友拖住第二條女喎，你會唔會同 Apple 講？會啊，即係我如果以前嘅我，OK， 講清楚先，以前嘅我，點解唔講啊？嗰個我 friend 嚟嘅，Apple 係我 friend 嚟嘅，係咪先？咁我梗係要提醒佢，唔好等佢再做一個傻豬啦，啱唔啱啊？OK， 咁嗱喺在於呢一件事上面咧，即係嗱，其實你係可以講，可以唔講嘅。首先，我哋要釐清究竟架兩嗰個原意係啲咩先。嗱，其實你係可以選擇去講嘅。咁但係當講嘅時候咧，即係如果你係純粹係因為呢件事係你見到係事實嚟噶嘛，咁你可以走去同 Apple 講話，嗱，我就見到一啲嘢，唔知你會唔會接受到？咁但係咧，你可以即係你可以控制我嘅，即係你可以話講定係你想聽定係唔想聽。如果你想聽嘅，我就講俾你聽，係關於你男朋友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唔想聽嘅，咁我就唔講。咁呢個時候，咁 Apple 就可能佢即係嗱，如果 Apple 佢真係佢即係大部分應該都會想聽噶啦，咁可能佢就會想聽咯，講啦咁樣，咁跟住你就同佢講嗱，咁我就嗰日就見到佢就喺金鐘就同咗一個女仔拖手咁樣，係啦，仲要 kiss 添咁樣，咁跟住 Apple 咧，即係聽完之後咧，咁你當然啦，因為嗰個係你朋友嚟噶嘛，咁亦都係你事實見到嘅嘢嚟噶嘛，咁你可以去同 Apple 講話咁嗱。即係我唔知你進一步嘅部署係乜嘢，咁但係咧你需要我嘅時候，你可以話俾我聽嘅，係啦，即係例如佢如果好想揾你去幫手捉奸，或者佢好想同佢分手唔夠膽咁，好想你俾啲能量嘅，咁即係呢啲完全 OK， 但係個問題係你要 offer 俾佢，即係喂，其實我可以咁樣幫你嘅，你願唔願意先？即係如果你要你就出聲啦咁樣，咁但係人哋唔出聲咧，你就唔好多事啦，呢啲就係叫做 OK 嘅。呢啲即係類似係
俾個 offer 佢OK， 即係以前好似人哋讀咯嗰啲咩 invitation to treat 咁樣，即係我俾個 invitation 你咁樣，咁但係你拎唔拎咧，你提唔提出咧，咁就係呢個係你嘅事啦，咁樣 OK。但係有好多情況咧，我哋就會做多咗嘅，因為你可能好嬲啦，即係例如可能譬如話你見到 Apple 喊晒啦，佢唔怪得佢呢排對我咁衰啦，咁樣，跟住你聽到 Apple 喊成咁咧，你又好嬲喎，因為你好心痛 Apple 喎，係，跟住 Apple 咧開始咧就同你講佢嗰個渣男嗰啲嘢啦，就話你知唔知啊？佢嗰日打我啊，食咁嗰啲啦，跟住可能你越聽就越嬲啦，係咪？因為佢咁樣對 Apple 喎，好啦，咁跟住咧有陣時咧就皇帝唔急太監急，呢個就最瀨嘢嘅，人哋就喺度喊要同你咁講啫嘛，跟住你又仲緊張個人，跟住你又喺度話得，我而家即刻過去同你分手，叫佢同佢，或者你可以話我而家即刻就上去同你捉奸咁樣，即係嗰啲。係咁，即係你跟住即係人哋可能其實根本都未 ready， 或者其實佢可能個心佢諗住同你呻嘅啫。其實根本上咧，可能佢同你呻完之後，可能當晚咧，佢就翻去同翻佢男朋友講，Andy 佢見到你同第二個一齊啊，跟住個男仔咧就話。哎呀，豬豬，你唔記得咗我最近拍短視頻咩？嗰個我對手嚟嘅咋 ？Andy 真係衰格啊！佢都未睇清楚，佢就咁樣屈我。你唔好再同呢個人玩啊！跟住佢聽日就同你絕交啦 ，Apple。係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其實根本人哋 Apple 就冇諗過要同佢分手，佢就繼續想係繼續 loop 喺呢段關係入邊，佢想繼續同呢個男朋友一齊嘅。咁你明唔明啊？你做我話俾你聽呢一句說話，頭先即係我哋成日講做嫁娘啊，永遠冇好下場噶。係啊，因為咧，我反而咧，我諗起另一樣嘢咧，就係，唉，我哋啲咩啊，成日都講義氣仔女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我哋有義氣噶嘛，做人，哇，你咁冇義氣嘅，我唔得咯，我係一個義氣，即係你會覺得呢樣嘢係會好似好推崇啊，即係我哋嗰個，即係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即係做嘢梗係要有義氣噶啦，即係你有啲咩你講啦，我幫你諗，我幫你諗，你記住喎，就係又係去翻嗰個啊，原來個皇帝唔急太監急，係啦，即係其實有陣時可能人哋都原來真係唔係咁樣諗，又或者我最近好中意一個 test 叫你都未痛夠，係啦，咁你同佢講咁多，其實係咪真係佢會聽你講咧？佢聽你講，跟住最後你叫做你瀨嘢嘅話，你都覺得都 OK， 起碼佢聽你講啦。係啊，都咋？跟住冇好結果嗰個係你，跟住佢唔聽你講喎。你唔覺得好似 total loss 嘅咩咁樣？不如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班長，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一個人朝頭早要做啲乜嘢先代表嗰個人係會身體健康嘅？朝頭早要做啲乜嘢先代表佢會身體健康？如果你話一般人咧，可能都係叫你講嗰啲朝頭早起身做運動啦，拉下筋啦，跟住飲杯暖水啦，咁就會身體健康噶啦，係咪先？咁可能對於我嚟講就係朝頭早起身就梗係要做冥想啦，做下靈氣啦咁樣，咁跟住都係飲杯暖水啦咁樣，咁跟住伸展下啦，咁我都會有呢啲咁樣嘅思維。咁係點咧？好啦，咁我又嗱，即係你覺得朝頭早就要做冥想。係做冥想做咩話 ？sorry， 太多啦。冥想啦，做下靈氣啦，跟住就去拉下筋啦，鬆下筋啦，跟住飲杯暖水啦，跟住等你個腸胃去蠕動下啦。咁我就覺得咁樣嚟講，朝早起身咧就應該做呢啲就比較健康啦。喺你嘅世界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喺我世界。OK， 咁我又想問下啦，可唔可以容許有個人同你講話？咦，班長啊，即係我覺得你呢啲方法都係好嘅。不過我自己對於自己覺得身體健康嘅方法咧，就係朝頭早起身啦，我要錫下我隻貓啦，跟住錫下我啲仔女啦，同埋錫下我老公嘅。因為我覺得咧，我每一朝見到佢哋咧，我都會充滿住愛啦，同埋錫佢哋一啖咧，會令到我好有動力，先會令到我身體健康嘅，得唔得先？呢個係如果嗰個係佢覺得得咪得咯。係啦，但係咁得唔得先？我諗應該得嘅，但係我就冇咁樣做咯。係啦，咁但係咁即係話，其實每一個人都有佢哋自己世界嘅嗰套規則啦，係咪？係。即係你覺得你朝頭早做冥想、飲杯暖水係健康嘅，
但係呢一個人咧，佢就覺得佢朝頭早係錫一啖佢隻貓啦，或者佢老公或者仔女啦，甚至乎可能食碗麥皮，佢咁樣係健康嘅。咁即係話其實每一個人佢個世界都有佢自己各自嘅解讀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即係我覺得有陣時，即係我阿爸咧，雖然佢係即係我成日都攞佢嚟做主角啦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我阿爸有陣時講一句説話咧，好啱嘅。佢就話：若要人似我，除非兩個我。係。即係話其實根本上每一個人其實佢諗嘅嘢同你諗嘅嘢係完全唔同，即係可能你覺得做冥想係健康嘅，咁但係我哋充其量可以話俾人哋聽，喂，冥想係健康嘅喎，你可以做多啲喎咁樣，但係唔代表嗰個人係一定要冥想噶嘛，即係可能其實佢唔做冥想，佢做其他嘢，可能佢每朝起身佢佢大叫一聲，或者可能佢好感恩咁樣向住個天望咗下，或者佢出去曬太陽，其實都代表係健康噶嘛。咁所以點解我會話有陣時喺即係我哋唔使咁身心靈嘅層面上，即係就咁喺日常生活上，如果你同嗰個人，即係大家首先啦，大家嘅由細成長嘅方案已經唔同啦，係啦，咁你接受嘅同佢接受嘅更加唔同，咁我哋如果成日都覺得，喂，如果你咁樣係啱嘅，例如可能你見到 Apple 個男朋友出軌，你就要幫佢鬧佢，叫佢去分手，咁變咗其實你就係掌控緊 Apple， 你係做緊掌控佢嗰個人啊，而唔係 Apple 自願噶。所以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要知道，究竟呢個人係你究竟係要控制佢啊，定還是係你俾提示？即係真正嘅尊重，其實就係我 OK，我俾咗我嘅 offer 你噶啦，你要就要，唔要就罷就。即係我會好尊重你嘅個人選擇。咁呢啲先係大家嘅自由啊嘛。咁當然啦，呢一個係唔身心靈層面嘅講法。但係如果身心靈層面嘅講法咧，就瀨嘢啦。係你控制佢喎，咩意思啊？即係你攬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即係你見到呢個人 Apple 嗰啲嘢嚇唔 OK，好啊，我要控制佢啊嘛。通常都係咁嘅。你控制得嗰樣嘢嘅話，係咪即係話你所有嘢要攬晒先？係啊。咁咪即係話佢啲業力你都攬埋咯，冇好簡單㗎咋。係。所以佢之後遇到啲乜嘢咧，瀨嘢咧，你識晒㗎啦。因為個天會知道，哦，原來你想一齊經歷啊。OK fine， 就俾你㗎啦。因為咧，我成日都即係最近咧，我喺度諗翻啦即係講笑咁講啦，就係其實我應該咧係一個咧8億嘅富翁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咧，即係以前咧做得太多呢個炸兩呢個又變咗做陰質事咧，所以食下啲業力咧，食到咧而家冇8億咁多啦，真係。唔係你唔係好差啫，我都係負債300萬啫嘛，冇嘢㗎，冇嘢㗎。咁你已經係1000億嘅本身啦嘛，係。唔係真係，因為真係嘅，即係好簡單。頭先你講嗰個朝頭早起身健康咧，我突然間諗翻起，突然間有人問我有個 friend 問我。我話你咁早起身，你會唔會死啊？咁樣，我話咩？我話早起身好健康噶，好精神。佢話吓，你覺得咁樣好健康？我覺得你唔夠瞓，我覺得你好快會死。你咁樣咁早起身，即係呢個雖然聽落好似好搞笑啦，但係其實就係原來佢覺得咧要瞓夠先健康。係啊，但係原來咧喺我嘅角度嚟講咧，第一可能我真係唔使瞓咁多咯。第二就係我覺得早起身好精神喎，個人。係啊，咁已經係兩個觀念啊，對於健康嗰個定義。係啊。即係好似有啲人一起身可能即係佢學你話齋要摸下隻貓啊咁樣，佢先覺得哇好舒服。呢個可能係心靈上啦咁樣，但可能對於我嚟講，起身摸貓同健康有咩關係？嗱，我個思維已經唔同咗。係啊，所以你咁樣講咧，我都覺得係，因為以前咧我成日都會去一個嘅而家叫俗稱叫個糾結啦，就係話。我明明見到佢咁樣，佢係我個朋友，我同佢好多年嘅友情關係，或者係大家好關係啦咁樣。我明知道佢咁樣做明知山有虎，咁唔通我唔出，即係唔通我梗係攔住佢唔好走去掂隻老虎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開頭聽咧關於唔好做炸兩咧，我其實係有少少。我又唔係接受唔到，但係我會有啲諗唔通咯，即係咁咪即係明知佢舐眼嘢嘅喎，咁點解唔提佢咧，或者係唔阻止佢咧？你知啦，有時就算提咧都冇效嘅，可能佢係唔係啊冇嘢啊咁樣，但係你真係見到喂前面真係成隻老虎喎，你係咪有面盲症啊咁樣？呢件事咧，容許我即係講下，即係假設你而家呢個朋友叫 banana 啦，好冇？好，佢就要明知山有虎啦，明知嘅喎。咁但係講真，我又想問下你啦。
如果你明知山有虎，你都要上山嘅，你一定係有啲原因嘅，係咪啊？係。例如可能嗰度係有救你阿爸嘅靈丹，又或者可能你見到上面可能有粒鑽石，你有個希望咁樣啦，我唔知啦嚇。總之令得你上去嘅，都一定有原因㗎啦。咁好啦。你又擔心佢，你明知山有虎，好啦，咁假設你真係做炸兩啦，好冇？咁你就走去，喂，你唔準上，即係咁話佢啦，跟住煩到佢都，唉，算啦，得啦，咁啊，又或者你真係制止佢唔好上去，咁好啦，跟住咧呢一個人咧就一路就第一可能佢攞唔到嗰粒靈芝去救佢阿爸，佢阿爸就瓜咗啦。好啦，咁就算山上真係冇靈芝嘅，佢都會將呢一個怨恨歸咗落嚟度。係你當初制止佢嘅，如果你唔制止佢嘅話，我就可以攞到呢個靈丹，就可以救我阿爸。就係因為你呢條蛋散。好啦，又或者可能唔好話救阿爸啦，山上面本來有粒鑽石嘅，我期望或者我希望我攞到之後，我就會變咗百萬富翁噶啦，就係因為你成日喺度講，搞到我冇得上山去攞。跟住咧之後我就一路咧就唔開掛啦，成日都搞到咧好似有嘢窒住咁樣咧，跟住我就。死嗰刻咧，我都好後悔，點解當日我唔聽你講，我上山攞鑽石？即係講真，我就係因為想上去睇，我想有個希望啫嘛。就算啊，講衰啲一句，我上到去冇鑽石啊，咁都係我自己瀨嘢啫，係咪先？即係同埋我最多會覺得，唉，總之我一早就聽你講啦咁樣。但係個問題係，我上都冇上過，你就制止咗我啦。所有即係喂。我好就話咗之後，即係我真係冇去到，我冇上到去，我真係變咗百萬富翁，我就話多謝你啫喎。咁如果佢唔係咧，你就攬晒噶咯喎，所有嘅能量，仲要係好多世噶咯喎。所以即係你一講到呢一個明知山有虎呢件事咧，真係即係我覺得作為朋友，我好明白有陣時，即係唔好話朋友啦，仔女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即係仔女，即係朋友都話，唉，算啦，你要死唔通唔俾你死咩？但係個仔女，你可能你都會覺得，唉，即係。你都唔想佢會承受呢啲即係風險啦，但係個問題就係有陣時有好多課題，即係佢已經長大咗。即係如果你話佢係小朋友，佢仲係即係需要你嘅指引嘅，係可以嘅。但係個問題係，如果佢都已經長大成人，即係如果佢都繼續係要咁樣去做嘅話，其實你冇辦法㗎，你要係放手嘅，因為個問題係。當然你可以俾好多唔同嘅意見佢，你可以同佢講嗱，其實我覺得我幫你分析啦，即係其實呢度就有老虎嘅，就咁。不過咧，你最後要點樣做咧？你自己嘅選擇 OK 嘅，即係我已經做咗我嗰 part 噶啦。我覺得我作為大家，我係你父親或者母親，或者我作為你最好嘅朋友，我要做嘅就做晒噶啦。不過所有嘅選擇唔該都係你自己選擇，即係其實咧，你知唔知好多時候我哋我哋啲學生咧，佢哋好中意咧，成日問我哋個選擇噶，啊，我應唔應該咁，我應唔應該咁咧？我永遠咧都唔會俾答案佢嚟噶，我一定會話，我講，即係我嘅義務就係我就係去講嘅啫，我係冇義務去為你選擇你嘅答案嘅，你想點樣行係你自己嘅決定，我永遠都係咁啊，即係咧，我直情係癲到咧，我到而家我個女啊，佢有好多人生嘅交叉點啦，拍拖啊，或者係佢嗰個學業啦，佢從來咧都成日會話我而家 A、B option 喎，你覺得邊個好啊？你幫我揀啦，你知唔知我永遠唔會幫佢揀嘅。跟住咧，我去到我個仔而家咁細個咧，即係佢7歲咧，佢都係佢有選擇咧，佢都會話媽咪應該揀邊個，我都會同佢講你自己嘅選擇，你自己揀。係啦，我話所有嘅路其實都係會令到你成功嘅，其實即係你唔需要去擔心自己嘅咩選擇，總之你淨係信自己永遠都係會成功嘅，咁就得噶啦。即係所以我係訓練有素噶，我係從來唔會幫人哋做選擇噶。咁真係要好犀利喎呢樣嘢，連仔女你都可以，我都做得出呢樣嘢。但係我而家咧，我開始應該咁講。我學咗身心靈之後咧，其實呢一個都係我其中一個嘅課題嚟嘅，因為以前做得太多啊嘛，你諗下由8億變到係咪先？咁但係咧100億係咪？但係而家咧嗰個嘅呢樣嘢咧，即係就叫做真係通咗好多，即係唔好做炸兩啦，因為好似話你點知道你幫佢一定係好咧？嗱。我曾經以前咧，我睇過套戲，佢咧就即係我唔記得咗嗰個女明星叫咩名啦。咁佢咧就係話，佢就係上到嗰班地鐵，同上唔到嗰班地鐵，跟住咧嗰套戲咧個畫面就變咗做咧，做咗咧係一個 A 一個 B 嘅佢。咁咧佢就因為嗱，佢首先講佢
上唔到嗰班地鐵啦，咁好似即係跟住又唔好彩啦，跟住原來佢男朋友咧都係出軌嘅，咁佢上唔到咧，佢就遲咗翻屋企，咁佢就冇留意到佢原來咧個男朋友出軌，跟住傻豬豬啦，好似真係有呢套戲㗎，係啊，咁跟住咧，佢咧事業上又繼續打，即係繼續做份舊嘅工啦，咁樣即係又係好似俾人恰咁啦，好啦，到上咗嗰班地鐵嗰班車嗰個女仔咧，就因為早咗翻屋企，就發現到個男朋友出軌。因為咁樣咧就去叫做分手，跟住咧就發覺我點解要咁辛苦啫？跟住咧到最後咧就佢連個老細都炒埋，就自己去創業，好似係人生開掛咁樣。呢兩個女仔係同一個女仔定？同一個女仔，只不過佢嗰套戲咧，佢嗰個鏡頭就係突然間可以影到佢上咗同上唔到，跟住岔開咗啦。同嗰套戲係拍咗兩段人生嘅。係。咁跟住到最後你嗰個結果係點咧？你諗住上到？見到個男朋友出軌，跟住就分手，跟住就好似人生開掛，炒埋老細，自己去成立間公司，好做得幾好。但係到最後，我如果冇記錯啊，佢到最後係交通意外死咗。OK，反而咧上唔到嗰個咧撞唔到男朋友出軌，咁跟住後尾咧事業又繼續去打工啦，唔好啦咁樣。咁但係後尾咧佢到最後咧就發覺，佢對最後都會見到個男朋友原來咧係出軌，跟住之後咧。就自己唔知點樣咧，又有少少交通意外，但係佢最後係冇死到，就撞到一個第二個男仔。即係有時我發覺原來都可以係咁特別嘅人生。即係你，即係意思即係話，係即係我舉咗一個例，我就話有時咧，你諗住即係你去幫人，諗住係對佢好，但係其實好唔好，其實你唔知。係啊，到最後可能你真係害咗佢。只不過咁啱你即係講開呢樣嘢，我突然間諗到呢套戲，就好似你諗住上得嗰班車，講得切好好啦。跟住又原來咧，我又見到原來我男朋友出軌，跟住飛咗佢啦。跟住咧，原來咧我發覺自己要點啦咁樣。原來到最後未必一定係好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咁所以我有時就係話，去到呢個位，我突然間就覺得係，其實有陣時除非佢真係主動去問你。咁調翻轉你話你唔幫佢，你就有點兒那個啦，係咪？即係我呢個幫唔幫都係你自己學。呢個就係涉及能量速嘅層面啦，係啦，能量速嘅層面啦。咁但係如果調翻轉就係話，既然其實你應該有種就係話，其實呢個學你話真係佢個課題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真係唔應該參與咁多咯。係啊，呢個唔我而家就算係而家嘅我以前我會覺得好冷血咁樣，但係而家我覺得唔係冷血咯。係啊，你如果真係幫佢，你又真係冷血啦。因為如果你而家已經學咗咁多嘢，你明知道你插手，可能你會搞到佢更加。因為其實咧，你知唔知喺業力層面嚟講啊？係我假設你去幫一個人啦，好冇？總之假設我又講翻 Apple 啦，好冇？總之你就見到 Apple 嘅男朋友，佢就有第二個出軌啦，跟住咧你就即刻做炸兩，然後咧你翻到嚟咧就即刻同 Apple 講，你知唔知你個男朋友咁賤啊？好，你而家同佢分手咁樣啦，咁 Apple 咧就聽晒你話啦，你仲要你逼埋 Apple 去分手啦，假設，咁跟住咧，咁好啦，你咧做完呢一件事咧，其實 Apple 咧係唔會完噶，因為佢個課題就係要學習，即係其實可能佢個課題就係要學習點樣去同男朋友坦誠，又或者可能要學習點樣去堅強，呢一個係課題。你幫咗佢啊嘛，第一你剔咗佢個 role 啦，可能你個感情生活唔好啦，或者可能你其他嘢會唔好啦，或者恐怖啲嚟講咧，係你啲仔女會應你嘅嘢，而唔係你應。係啊，業力法則係咁噶。如果你應唔到嘅嘢，就俾你啲仔女應嘅，好得人驚嘅。咁但係好啦，咁 anyway，你已經即係呢一個做炸兩係點解會咁恐怖咧？就係第一，你應唔到嘅嘢，你仔女應啦；然後你應到嘅就你應啦，甚至乎你應你仔女亦都應。係啦，有機會係咁。跟住呢一個係你嘅層面啫。Apple 咧，佢未學到噶呢件事，佢會繼續 reloop 咯。咁你係咪覺得你幫到佢啊？其實你一個決定，你害緊全世界。其實，即係所以我點解我咁冷血啦？覺得自己，你哋覺得係嘅冷血啦，其實我先係最好啊。我就係我唔想害慘我咁多我身邊我愛嘅人啊，我先唔做炸兩咋。你諗下，你根本你幫唔到佢啊！你令到 Apple 繼續喺度，即係佢今日佢飛咗條 banana，佢聽日可能就出現一個 watermelon，其實佢都一樣係要繼續 loop 噶。咁其實佢既然佢都係要 loop 噶，由佢 loop 啦，你有佢經歷，有佢醒啦。即係你又唔係真係幫到佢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你話你真係幫到佢，你 stop 到佢嘅 reloop 嘅，你唔介意你剔佢嗰啲嘢嘅，唔緊要嘅。
即係我覺得係可以嘅。但係個問題原來你係 stop 唔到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大家真係即係要做呢一個炸兩嘅時候，真心諗清楚。我唔使諗咁清楚，我淨係想為咗我嗰8億嘅事，所以我都係乖乖地，即係唔做炸兩啦，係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大家咧都可以咧，對於炸兩呢樣嘢咧，其實睇下你哋有啲咩嘅諗法啊，可以同我哋分享下，可以留言啊。咁當然啦，除咗留言咧，亦都可以去 like 啦，同埋去 share 啦咁樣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哋咧有啲嘢都唔係好諗得通喎，或者有啲其他嘅課題喎，都好想去問我哋意見咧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而家咧都有1對1嘅諮詢咧，可以去隨時去揾我哋嘅咁樣咯。連結喺下面啊。係啊，連結喺下面啊，咁樣好啦。咁今日咧嗰個節目內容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